松心村，你跟住揾車我。哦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啊，唔好意思。攞巴掌打我有信唔信？誒，信唔信我騎上去攞你部車啊？啊，呢家喺元朗三貝路同心村，我係的士司機。哦，多謝你，多謝晒，多謝，拜拜。8蚊貼士，竟然收到8蚊貼士，太好了！肯定係我嘅服務太好，所以我收到8蚊貼士。唔該晒啊！重新邊度？好就係重新試下先。邊度？松心村。哦，同心村。聽到。試下先。冇問題啊。其實我唔知點解，幾日水都唔食嘢。啊？啊？咩？聽唔到咩？真窒地啦！我講嘢又唔聽我講。我講松心村，你跟住唔肯聽我講。哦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啊？唔好意思。同心村係咪？我唔係白痴仔嚟㗎。我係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唉，有時咧，呢個世界嘅問題，而家人偏偏聰明咁聰明不在，戇鳩鳩咁屌你！你聽英文歌啊？你教講我嚟啊？I'm doing now, no fucking anymore. 小姐啊，冇撚玩嘅。誒，你可以講我就開咩字？拜拜。松心村唔係個個都窮鬼嚟㗎，有好多服務有 CID 啊，我哋即係做鳩人哋嘅。啊？知唔知啊？屌你，松心村嗱唔係攞白痴，攞巴掌打落去身上，我冇牙嘅。信唔信我騎上去攞你部車啊？好撚勁！我真係揾住我好細個就開車好叻啊！望啊！唔好望咗。我報警啦！唔算我，好驚。唔好意思啊，全部改晒。保安部隊長都俾我打個包上頭，我真係，我呢度照閪喎，好似我唔識。喂，我點撚知嘅？大概冇得開啦，轉頭。你出咗開走呢個車，有冇眼查？你而家會暈陀陀喎。你唔信啊？真㗎？你而家有冇小過？啱嚟嘅，邊咁叻咧？唔好得罪我啦！你開你嘅車啦！真想打你！你唔好撚勁，你老心，你唔想俾我雷鳩你啊！又驚喎！喂，試下先，屌你老母嚟㗎！
借講，借。門口嗰度唔該晒啊，大佬，唔該晒，都係門口嗰度，我撚驚啊嘛，你嚟唔到我啦，你覺得你開車好叻，都唔就開車啫嘛，你撚嘅，開車有冇5萬人啊？走佢，我係啊，試下先。我即刻俾你睇，左邊右邊啊？深村啊！左邊右邊啊？左定右啊？我點知啊？我跟你啊！咁你喺度落啦，好冇？咩啊？你喺度落落咩？27咩27？ 27蚊。你玩嘢？你又唔知，我又唔知，咁點去啊？你執唔到目標，我唔俾錢。27蚊啊！你俾唔俾錢？唔俾錢，我報警。而家27蚊。你唔報警？哦，你落車，你落車，你落車。你報警啊！你而家俾唔俾錢？我梗係俾你去嗰度啦。你唔俾錢我報警，我就咁喺度。你報警啊！好。我有得贏。啊！呢家喺元朗山貝路同心村外的士司機有個乘客就搭車唔俾錢。濕鳩啦你！係。元朗山貝路，即係啦，即係喺彩業亭嗰邊咯。試下塊鏡啦你！彩業亭。俾我同佢講。係。俾我同佢講嘢先。係。請佢。你又係咪玩嘢啊？後生仔。係啊，大約嗰個位置咯。冇啊，你個的士幾多號車牌啊？我好驚你啊！係。係。係。而家我唔俾錢。升穩嘅。好啊。升穩嘅。係。係。接晒咯。6978。我係邊個嚟啊？你係67嚟㗎。好啊，唔該。拜拜。咁呢？你揸一步啦，冇所謂㗎。我大把時間，我退休，唔好同我講一句無謂嘅説話。我認證明你冇嘢咯。叫佢嚟先。我邊個嚟㗎？你含啦你！我都去出嚟㗎，我都行出去。好。我唔會走嘅。我唔會走。好。我唞氣啊！屌你！好，一齊。啊唔係，你落唔落？就咁得㗎啦。你落唔落？我就咁得㗎啦。我落乜撚嘢啊？你想唔想我落啊？臭閪！屌嘅！你拜拜啦你！我話你唔叫人，我唔驚。你仲揸佢？屌！你講得好咧，好型。話咩唔知你揸啲錢？啊？約好頭啦！你冇驚？我真唔俾錢你啊！你威啊！我睇你着啲嘢啊！你講乜？我仔仔㗎，你講乜？你知我知你乜撚嘢大啊？哼！我唔會走嘅，我要玩一場。你咁撚中意，你好勁！我未試過一個的士老闆，你試過一個個都好地係你做人咧，後生仔，仲明我講咩啊？我使乜走啫？我走。你買差佬，我
我唔知啊。要快啲啊！佢先就又話叫我俾錢你，我真係俾錢你。你知唔知幾個？我飲醉就唔係有，可能慢慢唔俾錢。睇落嚟啊！試落邊？啊！你又冇上海仔，其實快撚咗你，冇扮嘢你。唔好硬西，你大陸仔嚟嘅我話你。啊？我而家唔俾錢你，我話你拒載啊！呢個邊個嚟？咁記咧？咩玩嘢啊？誒？識嘢啊？姓我？啊？同我講呢？係啊？我唔知。我有錢俾就得，我冇錢俾就係。你吹咩？你吹啊？我點解冇錢俾你啊？我懷疑你屈我啊！而家，仲有錄你音啊！我仔，你咪嚟鳩我啊！或者你自己敗家。叫你大佬出嚟講先。你咁樣叻醒揸車，我點樣揸你啊？我？我自己打開啦。一定問你咁你俾唔俾？點解唔俾？除非我俾唔到啫，咪出咗俾你咯，阿靚仔。唔好拉住啦，拉住就唔會揸人朋友。屌我日樓都有啦，我幾層啊我，大陸又有，你同我玩嘢喎，唔收嚟啊！有出去玩啊！他腿部有这个，再见，小孩子，小孩这边来一个，一下，小孩，一下，我什麼走啊？我俾錢你啊！你揾到我乜都得，市場送你過山，我市場送你過山，我真係。你要諗下，我成個我話咗要你死，你老母響我紅，你老母響我黃金度，收機啦你又諗嘢啦，走。你睇冇兩晚。開得少，我俾個機會你我等太多啦先啦，邊個嚟啊？
差佬知道好啲啦你撚樣，有啲後生仔咁樣用嘅，我點咗？死都唔走，我仲要搞撚住，我驚。所以話你做嘢太於面，明明可以 OK 嘅，你又唔 OK。我點講？都冇事嘅，一樣俾錢嘅。你快啲啦！你話我仲親先咩啊？知咗邊個嚟啊？我拉人嘅。交咁，好中意玩啊嘛，玩到好型啊！屌，好年輕啊！咩例子啊？回飛做咩呢度講英文啦？好唔好？我大畢業㗎，碩士啊！有冇差佬嚟嘅？我都好驚喎，好驚㗎！點解？你話呢個後生佬差啲打冧，勇敢啲做人。一差啲就衰啊！以後幾爽！我走過咩？我走過。差佬，我都唔明點差佬。啊？我唔明。等我叫啦，等我叫我兄弟。我收你皮啊！啫。我知，我都唔知報咩團，有冇報片㗎？冇報咪算咯，冇報我俾一錢啊，就算數啦，係咪？你話啊，你覺得有需要，冇所謂啊。佢一樣係咁做，都過唔到㗎嗰啲。你諗我靚仔要威啊！但係我屌我走佬18個石路唔，你想俾我斬你啊？啊？揸住佢咯，靚仔。佢夠浪咩？啊！我唔肯驚啊！我自己，佢冇俾錢，我就冇錢。係啊！呢個收皮啊叫佢，老母，唔俾錢啊！揸車啊，係再大把，我仔仔啊，你收車啊！教佢講乜撚嘢？又唔識揸車，我話佢，我都唔話你，我叫呢兩母嚟㗎，我仔仔啊！你問佢啦，佢係邊度啊？我好驚喎，我食過蝦。喂，靚仔，點解我正經睇睇先？靚仔啊，乜嘢啊？話知佢啦，冇收皮啊，做乜柒嘢啊？我唔撚知啊！
有邊個幫你先啊？我講咗，你好威噶嘛你？大家唔識㗎啦，今晚之後。喂，咁啊，還數路啊，得啦，翻去。收咗數各位兄弟，大團圓結局27個4，50蚊找22個半，佢話唔使，唔知道搞乜，佢話2個半唔收，頂佢個肺！阿 Sir 話收咗錢快啲走啊！大家知咩事？扎林走人啊！阿 Sir 話睇都知唔係好對路啊，快啲走啊！總算收到錢，各位兄弟，多謝，拜拜。馬田博食煙 ，Let's fucking go！